Vicky 啊，聽日 quiz 喎，你都溫晒書未啊？仲喺度偷懶？唔係啊，我琴晚明明夠瞓㗎，今日都唔係做咗好多嘢啫嘛，但係唔知點解成個人就係好攰好眼瞓，成身又冇力喎，又冇胃口，周身唔聚財咁，溫唔到書啊！哦，呢種情況喺中醫嚟講就係屬於一種叫做濕咗嘅狀態。嶺南地區好似香港咁樣啊，夏天嘅時候天氣炎熱潮濕，濕邪可以壓抑陽氣，而且濕邪中毒，所以啲人就會成日覺得好冇精神啦，頭重重啦，胃口唔好，周身攰呢啲症狀，就好似你咁咯。咁夏天啲人咪乜都唔使做咯？咦，你未學到咩？其實中醫都可以調理嘅喎，方法就係健脾、益氣同埋化濕。我記得㗎，可以服用三仁湯或者香砂6君子湯，佢哋有芳香化濕嘅作用㗎嘛。嗱，而家我教識咗你，咁你以後就冇藉口偷懶話溫唔到書啦。